IEDA 嘅黃宏熙。今日想講下呢個 AI 對我哋揾工啊同埋學習嘅影響。咁而家一個比較即係 striking 少少嘅 news 啊，咁就係AI 會唔會搶到我哋同學嘅飯碗啦？咁青年失業率咧11%喎，但係學生職位空缺近5年新低喎。咁 IT 職位又勁減喎。咁聽落都一個好大嘅問題喺度嘅。咁但係咧，呢個英偉達嘅黃仁勳咧，佢都講過啦，其實咧唔係 AI 搶咗我哋嘅工作啊，係識 AI 嘅人搶咗唔識 AI 嘅人嘅工作。咁我自己咧都有一個親身經歷嘅。咁喺2022年嗰陣時咧，因為 AI 嗰陣時啱啱出現咧，反而我公司咧請咗更加多嘅人，即係唔係科大另外一間公司。咁因為嘅 AI 嘅關係咧，我哋學生咧其實咧就要轉咗我哋諗嘢模式啦。咁需要用學習 AI 啦。咁其實你點諗咧？咁譬如你上戰場咧，你而家仲揸住支弓啊，揸住支矛啊，走去戰場咧，現代戰場咧，咁就即係冇可能鬥得贏人嘅。咁人哋個個都揸住啲機關槍，你揸住支弓箭，咁你有乜可能咧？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學下新嘅科技啊，同埋新嘅諗法啊。呢個唔係淨係科技咁簡單喎，仲要係我哋教學生咧都要有少少唔同咗。因為以前咧，我哋好 emphasize， 好注重咧啲人點樣去答個問題啊。咁而家咧就改變咗，我哋應該嗰個着重點係去咗點樣去問一個問題咯。呢個就比較重要啲。因為咧你唔會夠 AI 勁嘅，如果你話答問題嘅話。但係咧唔係代表你唔讀書喎，咁你一樣要讀書，你要理解後邊嗰個 mechanism 啊，嗰個操作係點樣，你先會可以問到問題嘅。咁咧而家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啦，咁其實咧都係我哋 IEDA department 裏邊嘅項目嚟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急症室個等候時間。咁咧呢樣嘢咧就係 IEDA 可以用一啲數據啊，用一啲模型啊，去幫我哋去決定點樣去 structure 一個急症室嗰啲 queue 啊嗰啲啊，咁令到減少呢個等候時間啦。咁另外咧就係 Uber 啦，喺 Uber 裏邊咧，譬如一個落雨天啊，譬如今日啊，或者放工時間啊。咁嗰個價錢咧，嗰個點樣去改變呢個價錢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範疇之一嚟嘅。咁 ChatGPT 啦，呢個係一個 AI 嘅 system 啦。咁 ChatGPT 咧就嗰個推理方面咧，即係好多人用啊嘛。咁我哋點樣去 assign 呢啲 GPU 去唔同嘅人啦？咁令到成個 system 更有效率。咁另外咧就係呢個譬如一個國泰航空公司啦，咁佢哋嘅 revenue 同埋佢哋 profit 咧，其實對油價對佢哋影響係好大嘅。油價如果好高嘅話咧，佢哋係賺唔到錢嘅。咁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用一啲金融嘅方法、金融工程嘅方法，令到間公司冇咁受呢個油價影響啊？咁我講緊其實就係對沖啦。咁另外就係淘寶啦，淘寶裏邊嘅 recommendation 啦，呢個就好個人下嘅。咁亦都係用同啲數據去分析啊，然之後就決定 recommend 啲乜嘢產品俾你咯，去推薦啲咩產品俾你咯。咁另外亦都就係一個 supply chain finance，就係講緊咧一啲小嘅企業咧點樣用佢哋啲訂單啊去融資。咁用訂單去融資咧就會有一個風險喺度嘅。咁我哋要諗啲方法去點樣去評估啲風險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
個 IEDA 呢一科咧，其實對好多行業咧都有影響嘅。咁亦都從我哋啲畢業生咧都可以反映到出嚟咧，佢哋都入咗好多唔同嘅行業。OK，咁我哋講下 ChatGPT 啦。咁每一日嗰個收到嗰個信，即係嗰個問題咧，咁大約10個 million 啫。佢哋個推理嘅價錢咧就係700K 啦，即係70萬美金啊。咁然之後咧，佢哋個 power consumption 咧就等於18萬個家庭嘅用量嘅。咁然之後咧，咁水嘅用量亦都多嘅喎。咁每一次你打個 prompt 落去咧，個 query 咧，咁大約等於500 milliliter 嘅水嘅用量嘅。點解用水啊？因為嗰啲機器啊要冷卻，所以好多時都係用水去冷卻啦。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隱藏咗嘅 cost 嚟嘅。咁如果我哋想知道 AI system，我哋點樣去放大佢嚟做咧？咁我哋需要一啲系統啦嘅方法啦。咁IEDA 咧就的確係 provide 到呢啲咁嘅系統去減輕呢啲咁嘅用量啊，即係電嘅用量啊、水嘅用量啊，同埋好有效咁分配嗰啲資源去唔同嘅用戶咯。咁其實咧 IEDA 咧就做咗一樣嘢，做咗好多年嘅啦，即係去點樣去優化一個系統。優化當然包括去減少個價錢啦，亦都係會加，即係加多啲你揾錢嘅能力啦。咁頭先講過啦，即係 LLM 就係嗰個大型模型嘅推理個 scheduling 啦，即係點樣去分配我哋嗰啲 GPU 嗰個 assignment 啦，allocate GPU 嗰個 power 去唔同嘅用戶，令到嗰個 wait time 亦都會短咗，亦都 at the same time 咁嗰個能源啊、嗰啲資源啊，亦都用少咗。咁另外咧就 smart recommendation 啦，就即係等於淘寶啊咁嗰啲嘢。咁點樣 recommend 一啲產品？點樣去提議啲產品俾唔同嘅用戶？咁呢啲全部都係同呢啲數據啊、模型啊有關嘅。咁另外就 online decision making 啦，咁即係你點樣係好快咁樣去做一啲決定喺網上邊啦。咁佢嗰個運用咧，可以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嘅，例如算法投資啦。咁算法投資就係佢淨係睇啲最新嘅數據，然之後即刻可以話俾你聽點樣去投資啦。咁投資其實本身咧都係一個決策嚟嘅喎。咁例如咧，你投資你梗係有買有賣或者乜都唔做啊。咁買賣乜都唔做，咁呢3樣嘢喺一個時間裏邊咧，你都要做呢個決定嘅，由呢3個選擇裏邊。咁所以都係一個同一個決策有關嘅嘢啦。咁另外就 AI 同 supply chain 啦，supply chain operation 咧就供應鏈咧，其實就一向係工業工程做開嘅嘢嚟嘅。咁你可能會問有啲乜嘢名人啊做工業工程啊？咁一個就係 Tim Cook 啦，蘋果嘅 Tim Cook 啦。咁 Steve Jobs 走咗之後咧，咁就你見到蘋果其實冇乜新嘅產品嘅。不過咧，佢哋嗰個供應鏈做得好好啊，所以咧佢一直喺度賺錢，到今日都仲賺緊錢嘅。OK， 咁我哋科大咧喺 JUPAS 啱啱改選2026年啦，咁我哋 IEDA 啦，咁係其實係第3名嘅喎。仲有啲嘢頭先冇講到。就係咧，即係你諗下 AI 有啲咩關係咧？同我哋呢度咁，其實 AI 你諗佢係你當係一個好大嘅系統嚟諗嘅話咧，我哋都係有嘢可以優化噶嘛，可以優化到佢嘅。咁你可以諗咁點解唔去讀電腦科學啊嗰啲？
嗱，電腦科學咧就係去整個模型出嚟啊。但係我哋咧就去優化模型啦，令到個模型行得快啲啦，行得平啲啦，亦都行得穩啲啦。OK，咁因為呢個 AI 嘅因為呢個 New Age of AI 咧，咁我哋咧都我哋競爭力變咗高咗好多啊！我哋今年咧係全科大裏邊第3個學系講緊競爭力啊！咁係都幾好啦，今年個成績。OK，咁啊講下 IEDA 啊，有2個學位嘅，有2個學位課程。第一個咧就係決策分析啦，決策分析再細分為金融工程啦 （financial engineering） 同埋諮詢服務 （consulting service）。咁亦都另外一個學位咧就係 IEDM， 咁呢個就係工業工程同埋工程管理學。咁啊IED 係乜嘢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學咧就係嗰個 domain expertise、domain knowledge。例如，如果你想做金融嘅話，你始終對金融市場有啲認識，金融產品你要知道乜等等啦。譬如你就走去做投資啊、交易啊，咁嗰啲你始終要知道一個交易系統係點運作啊。咁呢個 domain knowledge 咧，你就會喺 IEDA 度學到啊。咁另外咧就係建模啦，咁用啲數學模型去做你想做嘅嘢。如果你譬如喺金融科技嚟講咧，就變咗係或者金融工程嚟講咧，就變咗係點樣去計算啲風險啦，或者點樣去睇一個衍生產品嘅價錢啦，我哋都可以用一啲數學嘅 model 去計算出嚟嘅。除咗從市場睇之外，都可以用數學 model 去計出嚟嘅。咁第三就數學 model 咧，數學模型咧就需要數據喎，亦都要需要分析啊，同埋建模啊，同埋寫 program 啦，就係揼 code 啦。咁所以咧 coding 咧編程咧都非常重要嘅，對呢一個學系。咁當然而家有 AI 咧，編程就變咗容易好多啦。但係你始終要識啲嘢點運作，因為佢如果整咗啲 bug 出嚟，你都唔知咩事。有好多時咧，唔係淨係唔喐咁簡單喎，佢喐但係整啲錯嘅嘢出嚟，咁點算咧？咁所以如果你有經驗啊，對編程有經驗啊，都有好大嘅着數喺度啦。咁咧，呢個 IEDA 其實係一個跨學科嘅 subject 嚟嘅。咁你要識數學啦，要識統計學啦，要識computer programming 啦，即係編程啦。你都要識嗰個 domain 嘅嘢。譬如如果你選擇 financial engineering 嘅話咧，即係金工係嘅話咧，咁咧你就要識得點樣去即係頭先講過啦，即係金融市場啊、金融產品啊等等。OK。呢個就金融工程頭先講過啦，咁另外就呢個就 consulting service， 諮詢服務頭先就講過譬如Uber 個定價喺唔同嘅時段嘅定價係點樣做啊？或者喺個 screen 裏邊Netflix 你開嘅話，佢會係以你睇啲咩片啊等啦，呢啲同數據都有關。咁呢個諮詢服務，呢個就係供應鏈。供應鏈亦都好多唔同嘅項目嘅。供應鏈唔係淨係運輸咁簡單嘅。供應鏈其實同點樣分配人力啊，點樣分配啲資源啊，分配能源啊，嗰啲物件啊等都有關嘅。咁另外咧，工業工程同工程管理啦，頭先講過啦，Tim Cook 啦，你可以諗去成為做一個有咩分別咧？工業工程同埋決策分析兩樣嘢咧，都係用啲數學模型啊、啲數據啊去做一啲嘢嘅。
決策分析係當然用呢套嘢去做一啲決策出嚟啦，但係工業工程咧就係用呢一套嘢去整一啲系統出嚟啊。OK， 點解你想揀 IEDA 響科大嘅 IEDA 咧？第一樣嘢，我哋嘅工學院係全香港第一啦。第二樣嘢咧，我哋嘅 Statistics 同 Operation Research 都係第一喎。咁 Statistics 同 Operation Research 咧喺科大咧喺邊度讀到啊？就係喺 IEDA 度讀到嘅。咁然之後，我哋全世界嗰個排名都唔差嘅。你見到我哋第三大比較新啲嘅學校嚟講，我哋第三大嘅。咁如果你話揾工方面，全世界嚟講一啲都唔差喎，24嘅排。咁點解即係再講下人工智能同埋，即係我哋其實咧都每一年咧都 offer 一啲新嘅課程嘅，例如2026年咧就有啲建模啦，有啲統計建模俾金工嗰邊啦。咁另外咧就做一啲deep learning 啦，深度學習啦，喺 decision 即係決策分析裏邊咧有啲新嘅 course 就係 deep learning 啦。咁另外咧就係會做啲 generative AI 啦，同埋LLM large language model 啦。咁for operations 啊。咁亦都有啲供應鏈，有啲區塊鏈啊，同埋 Web3 啊咁嘅嘢for digital finance。咁呢啲同啲 cryptocurrency 有關啦。咁講緊就係 employment statistic 啦。咁你見到咧個 employment rate 咧都好高下嘅，78% 啲人咧就走咗去打工，11% 啲人咧就去深造，另外嗰11% 嘅人咧就去開公司。咁所以你見到其實都嗰個 employment 嗰個 prospect 都非常好嘅。咁如果你揀決策分析同埋工業工程咧，當然有少少分別啦，響工種方面。咁因為決策分析咧有金工嘅關係咧，就所以多啲人去啲投資銀行啊等等啦，亦都有啲人走去做基金經理。咁 IE 嗰邊咧就當然多啲 management engineering management 嗰啲嘢啦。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好多各行各業咧都，即係我哋都好多學生都走咗去唔同嘅行業嘅，例如金融啦，有諮詢啦，呢個 container and cargo terminal 啦，engineering 啦，傳統等等啦。咁點樣入嚟啊？咁有兩個方法，一個咧就係由 school base 就係喺個學院裏邊入。咁呢個你入咗之後咧，讀1年，然之後你再揀下邊呢啲學系。咁我哋 IEDA 就呢個啦。咁個 JUPAS 個號碼就JS5260啦。咁呢個就係個 requirement 啦，你可以去到我哋個 booth 一陣間可以攞多啲 details。主要嚟講就係數學乘2、英文乘2、物理乘2同埋 M1 或者 M2 乘2。咁呢個 calculator 仲有啲 bonus point 添嘅。咁我再想講，俾多3分鐘時間。呢個獎學金咧就 on top of 工學院嘅獎學金嘅，呢個我哋學系俾嘅獎學金嚟嘅。咁主要嚟講，你要攞到1粒星響DSE，咁亦都有一個 certain 嘅 admission score。咁呢個咧就每年唔同嘅。咁另外咧就係最少你要揀我哋做 Band A 啦。咁個好處就係每一粒星都有5000蚊啦。咁然之後我哋會幫你 arrange 一啲大公司做暑期工。咁然之後亦都有一啲 global 嘅 exchange program， 咁可以有啲學分可以俾你帶過去嗰邊。咁另外就直接入嚟金工啦，金工唔係容易入嘅，其實你個 GPA 要幾高下先入到嘅。但係如果攞呢個獎學金咧，就可以直接入。咁另外有好處咧，就有個 mentorship 嘅 program 咧，就
就你有2個 mentor 咧，instead of 1個啦。咁 mentor 嘅好處就係幫你避開啲氹啦，然之後同你講解有啲好嘅路去行啦。咁你有2嘅話，你可以有揀2個唔同嘅行業，你再揀咧，即係好多學生開頭嗰陣時都唔知自己之後想點噶嘛。呢個就會話俾你聽，即係會俾啲指引你咯。就之後好多謝你哋。